今日橫掂我都得閒，所以咧就嚟呢個 Southend-on-Sea 呢度行下。咁我就利物浦街搭火車出去呢個 Victoria Station，Southend 嘅 Victoria Station， 咁約莫都係1個鐘頭到。咁由火車站出嚟咧，直行已經係見到嗰條 High Street 㗎啦。大家見到佢啲鋪頭咧，同倫敦嗰啲咧都係差唔多。不過我覺得呢度有個好處就係佢嗰條 High Street 咧就係冇車行嘅，變咗全部都係呢個行人專區，變咗你行起上嚟咧就都幾舒服㗎。哇！前邊呢檔生果啲睇落都幾靚，價錢都唔算貴，應該又要支持下呢啲本地嘅 independent shop 先得。睇啲芒果都幾靚，見唔見啊？前面有架火車啱啱經過，咁繼續行啦。咁我就有啲肚餓係啦，咁見到前面有一間所謂 hotel， 裏邊有個 pub 嘅，咁我入去睇下揾下啲嘢食。呢個係早餐時間嚟嘅，但係你已經見到裏邊咧坐滿晒人喺度嚟飲啤酒噶啦。英國人咧就係咁中意飲啤酒，我就係咁意叫咗一份簡單嘅早餐。食完早餐之後咧，出翻去咧，見到呢度咧就係 Southend Central， 亦都係另一個火車站。你喺倫敦咧，如果喺呢個 Fenchurch Street 嗰度入嚟咧，都係1個鐘頭左右嘅啫。見唔見出邊啊？有啲畫得好靚噶。不過呢啲人咧，有啲就畫佢係叫塗鴉，我就覺得佢係壁畫啦。而家全個Southend咧都有好多呢啲咁嘅壁畫或者叫塗鴉。點解咧？因為過去嗰幾年咧，市政府咧就請咗好多啲咁嘅出名嘅塗鴉大師，就喺呢度咧周圍各地咧畫咗好多呢啲咁嘅塗鴉壁畫。我就覺得佢哋真係畫得好靚，栩栩如生啊！簡直就係，大家即管欣賞下。除咗我影呢啲俾你睇之外咧，仲有其他好多地方都有噶。不過我就真係睇唔晒咁多。如果你哋有興趣嘅咧，可以上官網，因為照我所知8月份咧，佢亦都係有一個請咗好多塗鴉大師嚟呢度有一個展覽嘅，大家即管上去官網睇睇啦。跟住落嚟呢，我就要帶大家去睇一個全世界最細嘅博物館。冇錯啊，呢個真係全世界最細嘅博物館嚟㗎。你睇到啊？咁佢裏邊呢，就不定時呢會有啲展品會展出嚟嘅。咁同埋佢亦都會有啲嘢係介紹呢個博物館嘅，大家聽聽。所以離開Southend嘅都可以過嚟可以睇下噶，參觀下噶。咁再過啲咧，呢度有一個咧就係叫做而家呢就叫做 lift 啊咁啦。以前嚟講就好巴閉噶啦，係成100年噶啦呢個都。咁就免費提供俾呢啲遊客啊上落山咁樣嘅。咁你變咗可以上落去下邊沙灘，或者喺沙灘上嚟都方便嘅。咁再過隔離呢邊有個公園，我就覺得呢個公園幾靚，同埋喺呢度望翻落去嘅海邊咧，個感覺咧就好過你喺沙灘望出去，個環境真係唔錯。咁我哋沿住個公園呢度咧，就落翻去嗰邊，就向前行。咁嚟到呢度咧，有一間咧就係雪糕鋪，呢隻雪糕咧淨係得Southend先有噶，其他地方係冇噶。同埋一路你會見到有好多呢咁嘅 independent 嘅魚條檔啊，大家不妨可以幫襯下。大家睇唔睇到前面啊？有一架火車咧，正在向呢個碼頭出邊駛過去。咁喺從另一個角度俾你睇下咧，你就會感受到呢個碼頭有幾長噶啦。
嗱，呢度係嗰個價錢表，咁你可以搭火車出去又得，或者行路出去都可以。呢個碼頭呢，而家係全世界最長嘅遊樂碼頭嚟㗎。佢嘅長度呢有1.33呢個英里，約莫係2.16嘅公里啦。咁Southend嘅歷史呢，呢個碼頭嘅歷史呢，你可以差唔多有成200年咁滯㗎。咁就經過轉嘅修建啊咁樣啦，去到1890年呢，佢就起咗全世界第一條海上嘅電氣化鐵路。咁再經過呢幾十年嘅轉變，咁去到2022年呢，而家佢就已經係用緊一個零排放嘅綠能嘅火車。咁大家咧希望都會或者幫佢即係支持下佢啦。咁另外呢，我喺個 shop 度呢，就見到有啲咁嘅 rock 糖，真係睇見呢都想買翻條嚟試下，因為好耐冇食過呢啲咁嘅糖啦。亦都睇見有其他嘅紀念品，大家不妨或者嚟即係參觀下啦。咁喺隔離有一個呢個遊樂場，哇！我當日見到好多年青人喺度玩。大家去感受一下先。我睇見啲年青人喺度玩，我兒時嗰種感受啊，即刻翻晒嚟。聽到佢哋話話聲，真係覺得自己都興奮埋一份。哇！揈高啲。再揈高啲，啊，仲未反轉啊！我諗今次應該要反轉啦喎！哇，真係好開心睇見佢哋玩得。一家大細嚟。年青人都有啲活動嘅喺呢度。Southend有一個唔好嘅處嘅地方，就係啲沙唔夠清，啲沙唔夠幼。嗱，大家可以睇到啊，呢度啲沙呢，就唔係話我哋見開嗰啲即係水清沙靚嗰種。喺向佢前邊再行遠少少呢，就有一個呢個水族館。呢個水族館呢，我見到好多父母呢帶呢咁嘅小朋友嚟參觀嘅，價錢唔貴㗎。如果你冇興趣嘅，過對面馬路玩下啲推幣機、扭蛋機或者夾下公仔啊，再唔啱嘅可以上去打下保齡都得。嗱，咁你亦都睇到好多人咧，都係仲喺度玩下其他啲呢啲咁嘅遊戲啊，推下幣啊咁樣。我都想落去推返幾鋪先。好啦，差唔多時間啦，我都見到都時間都差唔多啦，我要返屋企啦。好啦，拜拜。